接住落嚟第5場4班1200米嘅路程。咁啊，先講下1號馬零里標區，亦都係杯賽場合嚟嘅，係啦。咁啊，1號馬零里標區，咁狀態勇啦。近呢幾場你即係一第前4嘅，唔使諗啊！你今次你一谷賽又得，田賽又得，泥地都得，哇！3棲發展啊！呢啲真係唔可以睇少啊！落到嚟，縱使佢排10檔，覺得乜嘢㗎？你係咪未排過？上次呢排12檔啦，泥地你咪踩一樣得，試過咪先輸個頸位啫。呢啲我覺得值得尊重嘅。戀愛狂咁跑過一次谷草咯。當時就冇乜走勢。呢啲就我覺得冇乜走，你賺咗次經驗嘅，但係我覺得即係你話啲賽績嗱，除咗一樣嘢咯，相對嚟講上次跑第14，因為佢跑泥地，而我相信隻馬應該就唔中意跑泥地嘅。咁至於布文之前我贏咗一場，跟住又輸得比較叫做犀利。除咗我覺得一樣嘢啦，就係啲337同278啲場次，就係想講係13、14檔咁蝕晒腳程，冇辦法呢啲唔好彩咯。咁跟住抽翻1檔，冇輸得咁遠咯，但係都係冇分頭啊嘛！你跑第5係咪先？你開5重彩就話啫。跟住跑泥地係519呢場就排14，即係排1檔。但係因為泥地，可能真係隻馬唔中意。咁啊，預期佢今次排5檔嗌到拿。咁我覺得就可以值得搏一搏嘅。即係我可以強調嗌到拿同葉楚學唔係冇交收嘅。咁但係我覺得佢賺咗次經驗，起碼佢係跑嗰次谷草先，唔係話冇新鮮感，係賺經驗呢啲。咁啊，三號馬勝多多。咁我覺得贏咗2場隔一隔，係咪可以即刻翻嚟咧？又一個咩咯？但係你勝咗今次換黃志宏上去就個磅冇咁重咯，128唔算話好重。咁可以值得搏搏嘅呢啲就紅前道潘頓跑好嘅馬，突然間就換咗人啦，換咗阿霍宏升上去。咁呢啲就勝在就可能近呢場準，但係1、2呢場次就真係唔理追，唔理咩咯，唔理追咯。咁係近呢幾場就理追嘅，即係近呢幾場嘅賽事，近呢幾個賽日都咁預期，如果佢跟前嘅，佢可以放到或者跟啲好位咯。即係最基本你9檔。你如果係快出閘快嘅，咁你咪咩咯？天外富天就跑完一次山田直路，即刻轉過嚟跑馬地呢度。我覺得成功例子就唔係好多，即係我可能冇添呢啲。咁中環精英咁曳咯，咁嗰啲成績可能係咪真係跑沙田會好啲咯？我就覺得即係直路尤其直路。但係佢。你話擺黃寶嚟上去，咁黃寶嚟同你贏嗰次喺沙田嘛？咁你話放到嚟跑馬地係咪真係得咧？又真係一個疑問喎。即係我覺得樣嘢，你話上季佢唔係冇啊，但係潘頓同班德禮啲騎功好似真係好，即係可能相對講好過黃寶嚟。同埋我覺得你話即係要咁樣稱啊，即係擺埋希威心內都好嘅。咁但係你話黃寶嚟放埋黃寶嚟落嚟，咁係咪真係？安心俾你值得搏咧，我又覺得唔值得搏咯。7號馬人銀次勇士，咁銀次勇士今次擺莫雷拉上去12檔冇問題啦。即係你參考翻有情有義條跑線啫，我覺得即係佢都係熱門嚟㗎啦。小魔怪咁真係唔好彩咯，我就覺得呢個小魔怪就你有乜理由一隻馬連續6次可以抽搭外檔嘅10檔開外？點搞啊？你話即係
轉場咯，轉場又抽個7檔，唔係話好差嘅。咁可能交到咯，即係都講嗰句啦頭先。點講咧？即係你都係嗰句啦。你沙田轉跑馬地成功例子都多嘅，係啦。天下寵兒咁，我覺得即係嗱呢樣嘢我要講講嘅。如果你話上季潘頓同佢贏嗰場，真係騎足出盡晒飲奶嘅力先贏到嘅。即係尤其你諗下上季冇行邊條例啊？潘頓打呢隻嘢打咗即係34邊好似係咪啊？有人數到喎。我就覺得如果你話咁樣稱咯，即係你打咗34邊你先贏到，咁你今季有行邊條例嘛？你唔可以咁樣噶嘛？咁你係咪真係即係咩咯？轉咗倉咪真係交到？我覺得就咩咯？但係我覺得一樣嘢嘅，你上場有一樣嘢好，你起碼你12檔你有個第3，咁你今次抽個11檔，如果你係即係人哋尤其啦近呢幾個賽日都係擺前着數嘅，我預期覺得下，如果你繼續擺前嘅，話唔定有機會贏到咯。預期周俊樂都輸榜啦，121都前衛火影，即係5班爆咗一次冷，上翻嚟4班打回原形，係咪真係又要落5班呢？呢啲即係冇理由啊！你一次跑過我覺得爆完冷之後，你再跑唔翻係合理嘅，你可能真係隔。但係你隔完一隔，你都仲係咁樣咧，可能真係打回原形㗎啦呢啲。咁但係佢有個3檔嘅，但你話搏唔搏到，我覺得就未必咯。可能翻5班會好啲嘅。雷神太保，潘頓喺雷神太保同紅前路中間揀雷神太保。咁可能佢真係潘頓有信心幫佢贏嘅，贏唔贏到另一件事。但係如果佢揀得咧，我相信佢潘頓係有信心去贏嘅。佢唔好攞住條邊檔天線咁就得啦。即係成日我覺得，即係其實咁你係咪上啱啱過嘅星期日啊有一場，其實我覺得真係想批評㗎。明明有位嘅喎，但我唔記得邊一場啦，好似係即係如果抄到嘅話，我下個我嚟緊嗰個冠軍賽馬嗰度，我分享翻俾你哋睇。我覺得我突然間睇到嗰一下，我突然間睇到個 shot， 我見到其實潘頓係有位嘅，佢特登即係又唔打邊，但係其實你有位嘅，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肯上前嘅，嘥係咩咯？但當然啦，莫雷拉翻嚟之後，潘頓布文都係醒神嘅，但係我覺得都係仲係唔係場場同你搏咯。你話年紀大咁冇辦法啦呢啲，但係我覺得唔係要咁啊嘛。即係你諗下雷神啊、哥倫布，大佬輸咗5-6個馬位都同你追翻個第2啊，係咪先？對得人拜得神仙啦，係咪先？即係當然啦，如果嗰場有人買咗哥倫布 win， 冇辦法呢啲買 win 唔保批係咪？咁但係起碼嘅係雷神做到嘅嘢就係對得住你哋呢啲馬，我哋呢啲馬迷先。但係你話如果嗰哥倫布萬澤騎嗰條友係潘頓咧，我相信佢唔會咁努力同你追。我相信我頭先講過嘅嘢，我之前都講過㗎。咁啊講翻正題先啦，雷神太保咁一檔咯，潘頓睇下可唔可以稱高少少，因為其實佢都係一隻後追馬嚟嘅。如果即係今日唔嚟追咁就大鑊啦！呢啲就係過關勇士咁即係跑啲毫無威脅嘅位置，即係毫無威脅嘅名次咯。即係得個近字冇乜表現嘅。即係跑馬地試過，山條試過，就係得個近字咯，毫無威脅㗎。係咪真係要落5班呢？呢啲減埋我1分佢，唔知。但係希威森同沈集成呢個騎練唔係冇咯，但係交唔交代兩件事，又即係好似上季冇未贏啊，暫時。咁啊，第6場啦，因為3天冇多補，我唔係話特別想提你哋，係咯。
即係咁啊，講翻正題先啦，先講即係第6場啦，4班1000米，咁啊講1號嘅添開心，咁即係3班孭住個輕磅又試過，4班孭住重磅又試過，普普通通嘅喎，我就係 detail 就係第300場呢場場次就真係跑得曳咗少少咯，可能跑得曳原因你直路賽排3檔咁唔好咯，越滯越就咁你喺本身你跑埋底贏開嘅，咁呢啲都揀唔到咯，可能真係孭住個重磅又未交代，係咯。你排2檔，我覺得就諗諗咯，可以諗諗嘅，可以諗一諗嘅，呢啲就咁電子好好，咁又真係唔好喎，呢啲係咪攞班啦？應該未得住咯，我覺得暫時就王者有嚟，上場過分熱嘅，亦都熱得離譜啦。我就係覺得雖然嗰一晚其實沈集成係好細啊，係咪？咁但係爭少少咯，預期就我諗，如果雖然佢諗住排12檔咁，但係有冇得我真係如果過分熱咧，你第2場冷，我哋都可以諗一諗。但係你排12檔，我哋就真係要諗一諗咯。即係如果佢今日你外檔外碟冚嘅，咁梗係冇問題啦。美麗登場，咁其實我覺得上次潘頓都發揮都一絕㗎啦。同埋我都可以強調嘅，即係你話，我覺得有時潘頓跑美麗係啲馬咧係特別落力啲嘅。你留意下，美麗第一起美麗呢啲，佢起碼落力先。你諗下即係一起美麗，真係同你搏騎到盡，車輪邊都出埋嚟。其實呢啲我覺得真係，即係如果我覺得潘頓即係將即係你騎美麗係嗰啲態度擺喺其他馬度，我覺得就真係好啲咯。呢啲係咯。咁預期佢都係熱門，我覺得都可以搏嘅。尤其起碼我頭先講嗰啲嘢先咯。要日上咁贏完今季贏咗2場，咁考下泥地草地加一格咯。我就係覺得，即係我覺得今個交2 win 俾你呢啲咧，要加一格嘅，要唔係話咁易再贏到咯。但係你話位置一定有嘅，即係 pace 嗰啲就咁紅道新星咁排1檔咯。但係都係好似係擺喺布文上去嘅，咁預期都咩咯？因為其實三大師傅即係博雷拉、潘頓、布文呢啲，我覺得預期布文又唔係佢冇贏過係咪？咁呢啲我覺得值得係留意咯。呢啲就我都預期會揀佢嘅呢隻就咁天火同人咁冇乜嘢俾你睇嘅，其實即係勝在今季同你贏咗場咯。即係佢起碼同天火係其他馬唔同，即係你其他馬係未贏噶嘛。即係你同心都退咗役啦，你同德都仲未搞得掂喺5班，但係佢呢隻喺4班搞得掂嘅。不過咁你今次擺阿布浩榮上去11檔，都要考咯，因為其實冇人知布浩榮個騎功適唔適應香港嘅。即係有時覺得爆馬福進咁跑完一次直路，成為即係第一次跑直路啦，成為大熱。跟住第2場佢排，即係我覺得樣嘢嘅。佢第1場跑，即係佢初出嗰場跑得係4，即係你諗下直路真係唔好彩，你諗下排1、2檔，即係相當於轉彎途程嘅13、14檔，真係唔好彩。試過谷閘嘅呢隻馬就即係試過跑埋啲閘啦，亦都係贏閘嘅，即係呢啲你哋可以上網睇嘅，係啦。咁我都同你分享埋啦，呢度就咁神操記錄
先嗱，兩個閘嘅，佢試咗兩個閘，一個閘呢度跑馬地布文同佢試，另一個就何澤同佢試。咁呢次把莫雷拉上去，做足功夫先出嚟嘅。起碼我覺得呢一隻馬如果係大二咧，真係合理。咁係咯，所以其實預期佢都係大二一分之嚟嘅啦。咁啊上船，咁就上船就冇嘢俾你睇啊！上載周旋呢啲真係星象都係㗎啦，預期都未交到俾你咯。即係勝在，即係我覺得樣嘢玩咗兩場新馬賽係因為要俾分佢啊嘛，你冇得唔俾分佢啊嘛。跑一場你都要俾分佢㗎啦。萬眾開心，咁始終流過鼻血啦。咁我覺得呢啲可能真係要等5班先咩咯，因為你流過鼻血，未必話好鋭，但係你話可能跑3344啊，有個 pace 嘅，咁我值得咩咯？值得叫做嘉許嘅。妙玲瓏就真係曳嘅成績，係咪真係要落5班先得咧？呢啲落5班可能真係即贏，即係上季都試過搏過佢2次嘅啦。落5班即贏，係咪真係落5班呢啲？即係，唉，呢啲等5班先搏啦。咁啊，呢場第6場心水推介咧，4號馬美麗登場同埋福晉啊，起碼福晉嘅係佢真係做足功夫先至出嚟。美麗登場我都講啦，潘頓騎美麗係啲馬真係會落力啲嘅。我即係可以咁講啦，即係。起碼嘅係，我就係想講就係，如果真係潘頓將騎美麗係嘅態度放去所有馬度，我覺得真係值得實讚嘅。咁啊，係咯，就呢兩隻咯。咁啊，第7場3班1000米，咁啊，先講下馬力啦。其實馬力就咩㗎啦，我覺得就即係。算係咁咯，即係始終嗱，當然啦，我覺得潘頓呢隻馬都會落嚟肯同你騎嘅，因為始終佢係前主席嘅其中一個前主席嘅馬主啦，即係馬會前主席嘅馬主啊。李之友先生啊，我覺得都落力嘅，唔係我覺得上場係潘頓輸咗，就係輸咗俾品德寶寶啫嘛。咁品德寶寶，你諗下佢品德寶寶係後上型嘅馬嚟嘅喎，即係你韞住佢冇用嘅喎，佢儲埋埋，跟住後跟住揾到個位爆上嚟咪有乜嘢咯。咁但係當然啦，品德寶寶都喺呢一場同你再鬥過嘅，即係我冇記錯咪前4名嘅馬都同你喺度再鬥過，係咪先？呢啲都值得咩嘅？同埋排2檔，我覺得都着數嘅，即係你起碼你上場排10檔，咁人哋品德寶寶今次大佬排個大外檔喎，可能穿翻晚 Q 嘅，唔出奇嘅呢啲。燭光晚餐咁我就覺得幾人安發揮得住嘅，奧爾文亦都唔差，即係一定係跑馬地㗎啦。呢隻馬燭光晚餐一定要夜晚食㗎嘛，點會喺日頭食㗎？日頭食就唔叫燭光晚餐啦，係咪先？咁奧爾文上次都係輸，即係騎呢隻馬咁。你諗2、25號呢場413真係唔嚟放頭嘅，近呢幾場都嚟前至放頭先，佢都係一隻前線馬嚟嘅，預期佢都可以話唔定交代到咯，10檔咪10檔咯，怕咩啫？咁啊紅日社咁布文轉布浩榮咁即係都要考咯呢啲就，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話擺布文上，我一定會值得搏一搏嘅。咁布文選擇騎價值傳承，咁係咯。咁講話價值傳承咯，就初出跑第2，3檔，即係直路3檔啦。算係咁咯。之後你上場轉咗嚟跑馬地，亦都係輸咗俾前3名嘅馬，預期佢都可能有個位置咯，因為你12轉9可能會進步多一格嘅。品德寶寶咁勝在準咯，你自從由沙田轉咗嚟跑馬地之後就即係今季啊，講緊上季唔好計啦，今季就
沙田轉跑馬地真係未甩過前三，我覺得好似其實因為08-09呢場次嗰日啲馬係好弱嘅啲組別，其實冇馬可以揀得上手咁啊，但係佢又可以喺弱組贏過第3之後去跑馬地係交到咁，跟住預期我諗應該唔會跑得曳嘅，可以交到個 pace 俾你嘅。但係你話佢啲，我預期佢都係可能係熱門嚟㗎啦。但係我覺得即係 pace 一直要預咯。Win 就未必，因為我覺得 Win 咧，我有時覺得就係你始終交咗2場俾你咧，佢未必可以再銳嘅。你話位置一定預嘅，但係再贏就冇乜可能㗎咯。咁2號錢莊都跑過一次就未有表現住啦，係咪先？呢啲就觀望下先咯。亦都係沙田轉落嚟嘅，咁係咯，呢啲都要望望咯。藍地球咁白冷過完一次金城江98倍，咁打回原形咯。唔知點贏嘅其實，其實你睇翻賽後報告，其實班競賽小組都問佢嘅。點解會查詢進步表現？其實呢啲咧有時會俾人批評嘅。你就係查頭馬唔查其他嗰啲2、3、4嗰啲，係咪先？我覺得呢啲真係唔係咩嘅，即係成日有時爆冷真係要問一問嘅，我覺得。但係你話問完之後咁咪算咯。咁跟住有進同心咪初出啦，咁帶下睇下個集咯就。咁冇嘢俾你睇嘅，其實都有進同心呢一度，係咪？即係我覺得就3、3、4、4位就呢啲，我覺得就嗱呢度擺第3，咁啊未咩啦，保持同速啫嘛。試集都咁講，我就覺得試集就只能夠話參考咯，未必話真係放到落嚟真係唔同咯。因為啲馬咧知自己試集定係咩嘅，好撚醒嘅呢啲，咁啊。贏完再贏啦，咁即係我冇記錯係無顯東呢一晚唯一一隻馬嚟嘅，同蔡明少一樣，咁都係未必交到㗎啦，要跑落先知呢啲。富心星咁上場都係放頭贏啦，預期都咁其實佢唔一定要放頭嘅，佢中字型都得嘅，咁放頭就最好嘅跑法咯。但係你話佢仲可唔可以交到咯？即係你嗰啲情況同品德寶寶一樣嘅。品德寶寶起碼嘅係佢即係品德寶寶佢俾到你嘅嘢就係佢準咯，勝在係轉咗嚟跑馬地之後係冇甩個前3咯。但係富心星唔係嘛，你好易打回原形嘅啫。富心星即係我覺得預期你要加格咯呢啲。飛來閃耀咁即係。轉翻嚟跑馬地，即係今季未跑馬地啦。你上季有跑過嘅，咁你賺咗經驗咯。但係你話放黃寶嚟上去，咁因為其實呢一組咧快馬都多，我唔知你守咩位其實。即係直路就話，即係沙田直路放頭一定着數㗎啦，你冇可能後追嘅。咁但係你話我唔知你用咩跑法咯。即係你近呢幾場都係後追，其實你見到。係咯，都係後追型嘅馬，咁快馬多嘅。你諗下，燭光晚餐又係快，即係前置馬。富心星都係前置馬，咁預期都係咩咯？係咯。咁第7場心水推介就會推介就品德寶寶咯，因為品德寶寶係真係準嘅，但係我覺得就係你話 pace 啊或者 Q 位置 Q 真係要值得預咯。燭光晚餐就我覺得。即係佢個檔，即係雖然個檔位係抽10檔，比較外少少，但係我唔擔心，你只要跟前嗰個得㗎啦。咁馬力就因為其實你上場排過都係排外檔，今次轉外檔啦，咁其實真係好跑好多嘅。咁所以呢一場心水會揀1、2同埋5號咯，係咯，就係咁。繼續嚟到第8場3班嘅1800米，咁先講下1號奔放啦。其實我覺得奔放就已經跑得啱晒㗎啦，真係啱晒。但係我覺得就係輸咗唔好彩咯，尤其蔡明少手風唔順啦，一嚟咁其實已經騎到盡咯。咁你今次換布文上去，其實佢都係得一招嘅啫，就係放頭咯。
但係因為其實呢組快馬都多嘅，你諗下嗱，先講嗱，跟住2號馬智勇名區咧，智勇名區都係一隻放頭嘅馬，咁預期住排一檔，佢一定係同你咬好位放嘅，尤其黃寶嚟咁中意放。當然啦，我驚咧黃寶嚟唔放頭嘅，呢樣嘢都係好驚嘅。奔放與即係我睇下奔放同智勇名區點樣互動咯。因為奔放同智勇名區排內檔，佢唔使蝕咁多嘢嘅，慳晒好多嘢。3號馬中國心，咁中國心就近期準咯。咁佢唯一一個點就係佢心律不正之後咯。但係你話其實呢樣嘢就冇話太大影響嘅，即係今季啲馬就相對嚟講又多少少有啲馬心律不正嘅，即係多啲馬就有心律不正咯。咁2檔都應該好跑啦。你諗下中國心贏奔放嘅時候就係咬住個好位，就緊贏嚟，就已經終點前講過咗嚟。哪吒咁贏完泥地之後就我上場覺得就係佢一嚟升咗班啦，二嚟抽大外檔，咁就試咗少少嘢咯，唔係冇追嘅，係咯。咁但係呢啲就轉翻嚟跑谷草，即係俾個新鮮感佢咯。咁但係你話咪真係得咧？始終佢上咗嚟3班，可能真係冇乜威脅噃。咁5號馬有贏威馳，咁有贏威馳就呢啲泥地試試咯，但係唔係話好差嘅。但係你話草地可能真係嗱，我覺得樣嘢，如果你攞呢一組程5、3、4呢場場次，你諗下你攞住如果你攞呢個賽績咯，譬如即係你贏你嘅馬係勁沙塵上咗2班都得。做好自己準啦，即係未甩過前3嘅都係同品德部一樣，轉咗即係佢嚟跑馬地都係一樣冇甩過前3。爆得美麗，我覺得就都係即係準成嘅馬啦。咁預期佢我相信呢一場擺埋莫雷拉上去咧，都係熱門之一嚟㗎啦。咁值得搏咯，呢啲就即係你諗下，你輸俾人，你即係你輸咗俾嗰3隻馬，嗰隻馬係證明到嗰3隻馬係有實力先，你輸咗俾佢哋冇嘢好講㗎嘛。咁勁大威猛，流過鼻血，咁初出就還原基本步咯，慢慢試一試翻，咁跑翻場亦都 OK。咁唯一一個點擔心就係佢跑谷草咯，因為佢谷草就唔係話特別即係。叫做好叻咯，即係一定唔叻噶啦。咁我覺得你話可能減翻少少分，可能又俾無險東騎又得咧。呢啲即係你諗下無險東今季相對嚟講，我覺得今季佢早咗開齋噶啦。佢早過潘明輝喎，好似你諗下24、25年個馬季無險都係到1月1號先開齋，但係佢今年係10月4號已經開咗啦。咁所以其實都喜出望外嘅升價。咁我覺得其實呢隻馬轉咗倉之後，好似真係我覺得衰過唔轉倉喎。因為我要咁講，係咪真係要咁講咧？衰過唔轉倉，我講到我真係要形容到，即係你唔轉倉咧，我覺得真係可能真係好啲。我明，即係我覺得樣嘢呢隻馬都可能係。中字型之後上型嘅馬嚟嘅，希威森又好似未騎過呢隻馬，咁都係望望咯。風神，我就覺得其實風神就落翻4班會好啲咯，因為其實你今季其實個目的係想跑打比，但係又唔夠分，咁我覺得其實因為呢個榜咧，奧爾文做唔到啊，變咗你可能真係要落4班先得咯。咁同埋實幾人安都發揮一絕啦！你諗下289呢場次輸個鼻位啫嘛，即係咪贏個鼻位啫嘛？贏奔放一個鼻位。咁呢場幾人安都發揮100分㗎啦，亦都我覺得有時就係幾人安同奧爾文都幫咗阿徐石提早達標，即係相對嚟講比起做咗成半年達標先啦，係咪？都係呢兩位好人係咪？即係。
即係取世眼中嚇。咁啊，所以奧爾文即係我覺得呢個榜就奧爾文做唔到冇辦法啦。咁咪即係可能落翻4班會好啲咯。你哋3班唔係冇，但係你要揾翻個啱嘅人先得咯。即係呢封神呢啲子神之星咁啊，偉達嗰日好似咪揾風水師啊？去佢馬房度測下風水，咁啱見到呢隻馬，咁有冇？咁我預期佢跑得出嘅，即係開始都入局啦。隻馬轉咗嚟跑谷草，同埋上季偉達好似啲谷草賣叻過田草嘅噃，即係唔知係咪即係執咗方家柏之醜啦嚇。咁你子神之星雖然輸咗俾滿心星同銀兩賓騰啫。咁你贏翠兒威威喎，翠兒威威係一隻今季3節馬嚟嘅噃。咁如果你咁樣稱就佢都係贏馬一份子嚟嘅。妙算強人咁暫時我諗攞落4班會好啲嘅，呢啲就考多輪咯，佢會落翻4班，因為我覺得3班佢同埋佢始終考咗1次咧，你真係要考啊呢啲嘢。長勝將軍咁你諗下潘頓要捱痛我都肯同你跑，咁你睇下證明幾有誠意啊！潘頓117喎，你超2磅最多119，潘頓最低負磅120，點搞啊？即係你超多磅你就冇得跑噶咯。我明嘅，你超多磅冇問題㗎，罰7500蚊啫嘛。對潘頓嚟講算得係咩啫？咁但係你冇即係嗱，你賽前超磅同賽後超磅唔同嘅。你賽後超磅就罰錢，你賽前超磅就要換人，就係咁簡單。包裝戰士咁沙田轉谷草啦，輕磅又係夜馬分子咯，即係其實我覺得你話跑咗咁耐沙田唔得，咁你咪轉落嚟谷草咁就係咁咯，即係少2個對手嘛，起碼你谷草跑12，沙田跑14，你少2個對手咯。咁啊呢場心水推介就會揀11號啊，因為11號其實佢準嘅，即係其實你諗下潘頓肯捱肚餓同你跑，其實真係誠意十足嘅。嗱當然得唔得另一件事，但係佢俾到嘅表面數據同個資訊你就係咁樣咯。至於有贏威馳啊，其實我覺得有贏威馳就你話你輸咗俾即係你輸俾嗰啲勁沙塵仲有咩啊？死啦，唔記得咗添。你輸咗俾勁沙塵，咁跟住做好自己，咁其實證明到嗰組強啊。咁你而家面對住即係呢組都係強，但係佢係有快馬，預期你可以跟呢一個好位，咁我唔擔心嘅。跟住子神之星啊，因為我覺得子神之星你係贏過今季3 win 嘅隨意威威，你只係輸咗俾銀亮奔騰，同埋即係你輸咗俾銀亮奔騰同埋滿心星啫嘛。呢啲馬都係 fit 嘅馬嚟嘅，所以其實我覺得呢一場即係我呢場心水啦，我會推介就係5號、9號同埋11號嘅，係咯。其實12號都可以留意嘅，但係我覺得就你要留意睇下即係你起碼前即係你第8場之前有啲馬係已經係由沙田轉為谷草，咁睇下嗰日嚟唔嚟呢一個形勢，嚟唔嚟呢一個風，即係呢個風氣咯。接住落嚟第9場3班1200米，咁先講下1號志滿同行啦。我覺得志滿同行就即係轉咗倉之後，好似真係叫做開竅咯。暫時睇就未甩過前4嘅，咁預期我諗佢都應該可以咩嘅。你諗下佢都係一個即係前置又得，稍為中字型又得嘅，係啦。咁真心傳奇啊，就真係曳嘅成績今季。即係2班我明嘅，係咪真係可能2班唔夠跑？冇辦法啦，2班唔夠跑咪。咁跟住一直喺2班減下分啊，落翻嚟3班，又係冇乜走勢咯。即係尤其你今次擺布豪維上去，咁睇下點咯呢啲。好好戀愛
咁啊贏了吧，無意外啊！呢啲嘢就贏完，咁交翻個第三俾你，恰如其分嘅。咁之後你即係中間你又揾黃志雲搞減磅，因為嗰時黃志雲就嗰日啱啱畢業，但係佢冇可能快調磅，咁賺咗啲嘢嘅。咁但係都未必咩咯。咁尤其上場佢孭重磅排11檔，又真係渣渣地嘅。咁你難得你今次孭翻個都係重磅嚟㗎啦。咁但係你話莫雷拉公價，咁我相信唔差嘅，未至於到要考第七、第八咯。好自拍咁好自拍我就覺得交兩 win 啦，又係咪可以繼續咧？有一個問題。不過佢上次我覺得一樣嘢嘅，你上季跑咗2次第二，跟住跑咗第一，即係證明其實合理嘅。我覺得呢個分數係合理嘅，即係呢個賽績合理，同埋佢賠率上都唔差。你諗下，佢跑一次第二之後再跑第二係有分頭嘅。咁跟住上咗3班，隔咗一格，跟住又再贏兩邊。咁你話交唔交到？因為我之前呢一晚我搏過佢㗎啦，已經即係12倍。咁預期我都覺得今次排11檔，咁但係即係有訪問就話問啊，周俊樂就話其實呢隻馬排外檔係最好嘅。咁又真係真嘅喎，排外檔。佢認為啫，但係其實其他騎師又幫佢贏過㗎嘛。潘明輝又同佢騎過上名，希威生同佢贏，咁各花各眼啫呢啲。但係我覺得就始終交咗兩邊啊，咁未必再交到咯。非凡豪傑咁反覆咯，我覺得嗰個情況就尤其今次排12檔就真係會再試一，即係我覺得就會蝕嘅情咯，未必得咯。你話會唔會翻4班？我覺得就未必嘅，可能減到某個位咩咁個磅會輕啲，咪咩咯。粵港之區咁你上場都係輸俾好自拍啫。咁有大人嘅馬價格會好啲嘅，我都成日覺得。你會買人咁會好啲嘅。但係你話會唔會贏到？可能佢都係一個冷門分子，因為你上場排5，今次排5檔，今次排9檔。金牌活力咁轉倉即刻贏，跟住又打回原形喎，又係咩玩法咧？咁呢啲就好似佢開飛到冷門嚟㗎，冇記錯。但係田泰安喎，即係起碼同佢係夾先啦，都23倍好似。頭先我睇係，但唔知我陣間再睇啦。呢啲你自己睇啦，賠率就妥威心得咁，又係好似沙田即轉嚟跑馬地，跑完一次沙田即轉跑馬地。要考咯啲嘢，3歲仔你唔知噶嘛，佢仲係好自戀好生噶嘛，有啲就快活英雄咁跑2次跑馬地嘅，咁唔係話好差咯。但係你今次落嚟跑馬地都係恰啲對手嘅啫。因為你諗下，你輸俾你呢一場輸俾咩啫？扶搖世勁增強開心指數都唔弱啦。嗰三隻馬咁，我相信落嚟都惡㗎啦。呢個組度冚天鐵翼咁今季未交代啦，就普普通通咯。但係勝在好，今次就係換咗艾杜拿咯。因為其實我就覺得艾杜拿同韋達本身毫無表現嘅，突然間由金鑽精靈開始咧就贏啦，跟住當家精彩就上名咯。我就覺得呢啲就要即係可以留意下嘅呢隊騎練就預登咁喺海外賽績就1200米啦，又係跑右轉咁，唔太大問題嘅。關鍵係適唔適應咯。咁普普通通啦，啲試閘就都係4、5位啊呢啲咯。咁
你話落場選擇即刻嚟跑馬地呢啲真係要考考咯。同埋好似佢又未試過複雜嘅，我記得係咯。睇一重試過一次，3月14試過一次魚燈。如果攞呢一個咁樣稱咧，就普普通通咯，就佢笑唔完剪報呢啲真係要諗啊！包裝名將沙田轉過嚟谷草啦，都係一隻咁咁。如果你攞呢場賽績去稱，即係你諗下事後你諗下你咁樣稱喎，千帆區同一世美麗最後穿翻板 Q， 跟住你都係分別輸咗俾超型赤道同哈羅威嘅。算係咁啦。咁你落到嚟跑馬地對手又唔係話強，咁我覺得都係其中一個夜馬嘅其中一份子嚟嘅。咁第9場心水推介啦，我就會推介就係9號啊，發戶英雄，因為我覺得發戶英雄就佢揸住嘅賽績係強，咁佢落到嚟跑馬地其實絕對唔失禮你哋嘅，即係我覺得值得搏，同埋佢應該係有賠率嘅。再加埋包裝名將啊，你諗下包裝名將佢輸俾啲咩馬啫？超勁赤兔，講緊係爭分入打比，千帆區一世美麗，一世美麗都係爭打比嘅。咁所以其實唔係你諗下最佢可以之後再穿多次同千帆區穿多次翻板 Q， 真係反映到個賽績係強嘅。落到嚟真係好惡嘅，即係9同12號啦。咁我想留意嘅就冇噶啦，都係呢兩隻咯。咁所以第9場心水推介我就會揀9號同埋12號嘅。咁係啦。歡迎大家 like、comment 同埋 subscribe 我頻道啦。咁因為呢條片我就分開咗2段嘅。咁因為我都想試一試，因為我就咁樣啦，即係題外話就因為咧上次我擺成條片由第1至11場，我冇記錯咪第1至11場去錄咧，就要等好耐。咁我嘗試下分開2條片睇下得唔得咯，係啦。咁多謝晒咁多位。